攞咗咩？攞翻去神咧有兔子嘅。你影呢個啊？唔影啊嗰個，呢個好啊。之前咧出邊收咗好多啊！呢啲係黃薑嚟㗎，係黃薑嚟㗎嘛？嗯。呢個已經好耐啦，已經。呢個樹啦，呢個菠菜啊，好大㗎啦！哇，啲菠菜好靚啊！豆苗都全部長晒出嚟，哇，好正啊，綠油油咁樣一塊田，哇，綠油油的一塊田啊，太漂亮啦！呢個特別係呢個蘿蔔，大咗好多啊蘿蔔，啊，哇，好大啊個蘿蔔，哇，正啊！哇，啲蘿蔔大咗啊！哦，係，又可以收豆苗啦。哦，Oh my god！哇，得意啊！呢個真係好收啊！嗬，呢啲大蒜都係收幾顆翻去，都可以用。你覺得嗰啲葱可唔可以用嚟煮餸㗎？可以㗎，我想種葱頭啊嘛。哦，豆苗最抵咯，豆苗最快咯。係啊，長得好快啊！這個得進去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一點都不辛苦，在這裡玩玩呢，太好哩！